晚餐想整咖喱牛腩，唔係一個好傳統嘅印度方式嘅煮咖喱咁所以就唔打算好似印度咁樣用啲黃薑粉啊、咖喱粉啊、紅椒粉啊或者嗰啲麥沙拿嗰啲粉去煮，嗰個複雜啲嘅。咁亦都大啲味，比較傳統啲。咁我而家用嘅就馬拉方式啦。咁個馬拉方式就簡單啲咯，用罐新加坡風味咖喱醬咁就搞掂啦。咁但係就亦都需要啲椰奶啦。咁我會加啲番茄啦，咁亦都需要洋葱同埋蒜油。咁牛腩就喺街市買咗一條呢啲咁樣嘅牛腩啦，另外就有部分呢啲牛筋啦。咁首先呢啲東西就出咗水先，凍水落鑊，咁啊煮滾佢，咁夠牛腩水滾啦。咁一滾咧就可以熄火，同埋咧就撈起佢。啲牛腩咧就撈起晒啦。咁跟住咧就揾水洗翻乾淨佢先。咁呢度啲牛腩咧，我諗要呢度半個洋葱都夠。咁洋葱盡量咧就切碎佢啦，洋葱唔搞掂。咁首先就燒熱隻煲。落啲油，咁倒咗啲洋葱落去，加啲蒜頭落去，你喜歡的話咧，可以用新鮮番茄嘅。咁簡單起見咧，就可以用罐頭番茄。咁我今次用罐頭番茄就算啦。咁如果你有雞湯咪落雞湯咯，上湯咪落上湯咯。冇嘅話清水得嘅，咁啊落啲上湯落去。如果整啲正宗嘅印度嗰啲咖喱咧，就開始會落啲kiwi 啊，落一啲其他好似麥沙拿啊、黃薑粉啊、咖喱粉啊落去，紅椒粉啊啲落去。咁但係我懶啊，簡單啲啦。頭先講咗啦，落罐咖喱醬落去。咁啊落少少呢啲 curry 咖喱葉落去。咁煲汁滾咧，就可以放啲牛腩落去啦。咁而家等佢大滾。咁佢而家大滾之後咧，就可以閂細火。但有兩個做法嘅，一個做法咧就閂細火慢火燜佢，一個做法咧就成煲打入焗爐，慢火焗佢。咁但係我諗就我唔入焗爐啦，我細火焗佢就算啦。咁啊閂到最細火，咁我估計咧呢煲嘢都起碼焗佢個半鐘噶啦。咁燜咗1個鐘頭15分鐘，咁啊一鋥穿過晒。咁呢個時候咧就將啲牛腩攞起佢，唞 rest 下佢先，因為攤翻凍佢咧先容易切啊，都先會切得靚。咁呢個汁咧一陣間先煮翻熱佢。咁啲牛腩 rest 咗一陣間啦，咁我臨食大約15分鐘前度咧，我就煮翻熱啲咖喱汁啦。啲咖喱汁都煮到結結地嘅時候咧，就可以加少少椰奶落去，唔好太多，半罐到啦，夠噶啦。咁啊可以再試一試味。very good。咁啊可以繼續慢火煮熱少少添嘅。咁啲牛腩 rest 咗咁上下就可以切啦。啲牛腩就切好晒啦，一陣煮翻啲咖喱汁之後咧，就可以淋翻上面。咁食之前咧，嗰啲咖喱汁煮好之後咧，就淋翻啲咖喱汁上面咯。就灑少少芫茜喺個頂。嗱，呢個咖喱牛腩上台啦，搞掂啦。